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铁索公公小姨妈频道。今天呢就准备去哪里搭七号线去皇岗口岸。为什么要去皇岗口岸？因为呢在今天呢其实是2023年的2月5号，今晚呢就是凌晨2023年的2月6号，皇岗口岸將會全面24小時通關的。最主要為什麼會過去呢？因為過去兩年皇崗口岸就是拆卸重建，所以就有一個新的臨時大樓，就 在哪裡呢？其實我都不知道在哪裡，不如今天跟大家一起過去先來看看個路徑圖，究竟地鐵近不近啊，行幾遠啊，的士站啊在哪裡啊，咁不如大家一起同我一起去戴翻個口罩先。好 ，Let's go。深圳地鐵七號線就可以直達皇崗口岸。在這裡出可以嗎？在這裡出可以嗎？問過地鐵的工作人員啦，佢話最近的皇崗口岸出入境就是地鐵的 C 出口。好了，在 D 邊 C 出口呢就有左右兩邊方向，我哋沿住右手邊快行去到 D 個位，咁啊大家可以見到一個公安的臨時辦公廳啦。我見到兩個小哥哥，問下佢先。不好意思，可以請問一個問題嗎？明天呢，如果過關呢？左手边进出进跟出都是这边嘛？这个那临时的嘛，这边。对。就在这边。左手边有个天桥上。边就往这边西出口，往这边左手边过去，对吗？我走过去可以。看一下现在。好啊，谢谢。表哥哥俾咗指示啦，咁经过 D 个位置，再往左手边。好啦。往左手邊之後啦，就見到條橋，大家咁啊，再行過去橋下低咧，就有一個電梯啦。咁我搭電梯上到去之後咧，哦，仲要行好遠啊，都睇唔到頂噶。有啲指示牌嘅，指示牌咧就往香港方向，同埋轉頭嗰、那個，即係翻轉頭嗰個往深圳啦。咁我哋快行。行幾步睇睇先，一路行一路行就見到嗱，黃色嗰個大廈咧，即係粉黃色啲個大廈咧，就係皇崗口岸管理處大樓。咁啊，仲要行喎，好似行好遠啊！係啊，其實行咗好遠啊！我又坐完 lift 行上嚟，就大概行咗10分鐘㗎要。頭先都講啦，因為前嗰兩年已經開始皇崗口岸成個 platform 啦，都係改建嘅，包括就係出入境人士24小時嘅聯檢大樓啦，同埋咧就係24小時中港兩地牌嘅運輸啊、私家車啊，同埋係貨車。container 啊，咁樣都喺呢個地方係改建嘅。咁大家依家睇到對出個位咧，就係車位嘅嗱 ，container 其實貨車咧係一直都有運作嘅嚇，不過私家車咧就由今晚開始咧就可以進出就內地香港嘅。大家見唔見到矮嘅？一層樓啊，嗰度咧其實寫住一個叫皇崗口岸嘅字嘅，咁我就唔敢拎個拍攝工具拉近個鏡頭，因為係唔俾拍啊。不可以啊，今天晚上凌晨。但是如果現在我看見這個是出警廳啊，就是這裡出來。但是如果今天晚上想回去香港，我也是走這條路嘛，走這條路這邊就往哪裡走啊？走下去，走那个旁边那条道，那里有指示牌。但等于说出警旁边就是入境啊，对。哦，等于说就是同一道大楼两边就左右两边。哦，明白。等于说我今天晚上如果我要过来走回去香港，我还是这样这条路，地铁西出口最快过来这里，之后就走这里过这边。出来也是这样子，对吗？但是出租车在哪里坐？
啱啱大家唔知道有冇聽到湛江嘅小哥哥啦，同我對話啦。嗱，喺嗰層樓咧就係皇崗口岸出入境嘅聯檢大樓，出境入境都係用佢噶啦。咁咧就我問佢呢個出租車站喺邊度啦，佢就話唔到俾我聽。咁我睇到地下嘅指示牌，咁我就沿路拉近咗個鏡頭，可以大家睇到啦。呢個矮嘅樓咧就係寫住皇崗口岸啦嚇。我要行翻轉頭啦，揾下的士站喺邊度先啦。以前咧個的士站就即係舊嗰陣時咧有好多指示嘅，今次咧我就真係要再落去，可以坐電梯啦，或者行樓梯啦。咁當然我就坐電梯。落咗嚟之後咧，對正方咧天橋，右手邊咧就係地鐵站。左手邊咧我就要行過去望望先。應該咧就係的士站，一齊行過嚟睇睇。啊，終於睇到啦！就係一個新嘅臨時的士站啊，行幾遠咁就過天橋啊，十零分鐘啦。之後呢、這個搭完 lift 行呢度就大概五六分鐘啦。咁啊，如果拎住行李都幾係嘢㗎，都遠唔遠啊？嗯，其實都屬於遠㗎。好啦，我就喺右手邊行翻轉頭就去呢個地鐵站。沿路咧都有好多工程。好啦，行翻嚟地鐵站，大家睇到啦，係前面就係地鐵站啦。最近啦，地鐵皇崗口岸出就係 C 出口，就可以去到聯檢大樓嘅。不如又用另外一個出口，呢度咧就係頭先嗰個地鐵站啦。咁啊，左手右手邊啦。依家我哋朝住左手邊個方向睇翻一下，睇咩咧？就係、是、改建緊嘅皇崗口岸，現時最新嘅情況係點樣啦？大家一齊望一下先。上完扶手電梯咧都未望到噶，一定要一係行樓梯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可以坐 lift 啊，都係屬於咧就係地鐵嘅 E 出口噶喎。但係大家要留意一下啦，地鐵咧就有時間規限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地鐵嘅時間表。咁啊，大家留意一下，如果坐地鐵就要知道個時間咯。咁啊，出翻嚟咧就睇到成個 platform。其實咧，我喺近啲年紀咧，有曾經嚟過皇崗口岸改建呢個 platform， 就拍過兩條片嘅。咁今日睇翻咧，基本嘅基建工程咧已經係打曬地樁啦。咁就希望佢喺2023年嘅年底可以全部落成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分享嚟到呢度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請點讚、分享、留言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仲未訂閱鐵叔姑姑小姨媽頻道，請你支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、留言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！